講好咗話會拍片嘅，咁但係因為我發覺我live 嗰啲咧，我實在拍得太差啦，咁我決定咧都要剪輯下。咁嗱，原來咧嗰盒嘢入面咧係會有說明書嘅，咁啊呢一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就睇下啦。咁同埋裝嵌方法都唔講啦，因為有說明書，咁亦都好多，其實就唔係好多，即係有 YouTube 片你睇，你打生果嘅果，語文嘅語，咁喺 YouTube 咧，其實你就已經會揾到一啲短片啊去介紹嘅，咁唔講啦，我哋而家就直情嚟試下啦。好，咁喺頭先晏晝嘅期間咧，咁其實我就已經整咗一大堆呢啲咩㗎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嚟試用啦。咁啊，如果正常嚟講啊，佢啊呢度係出渣嘅，咁呢一度就應該係出啲果汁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就話呢嚿嘢咧係攞嚟咁樣唔係咁樣用啦。咁啊，我諗呢個都唔使噶啦。咁我哋就睇下 O 唔 OK 啦。呢度其實你要揾個兜咧，載住啲渣嘅，揾個細啲啲嘅。咁可能要再咩啲？汁已經係出咗㗎啦，大家即係呢個亦都係我點解要買呢一個嘢。唔需要好大力。我初頭仲以為會攣到成隻手都係呢個，即係會起老鼠仔啊！咁原來係唔會嘅喎，都 OK 喎，唔太差喎。但係咦，點解啲渣好似出極都出唔到咁嘅？點解嘅？去揾下先。莫非我落得唔夠多？冇理由㗎。但我已經落咗好多㗎咯喎，大家其實見到我。但係我呢度我真係見到淨係得汁啫喎。喂，唔好啊！啊有啦，嚟啦。OK 喎，唔辛苦，冇問題。好，咁啲渣咧，我決定我一陣間我先至同大家睇下啲渣係點嘅。我而家首先拍咗佢渣汁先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咁我就其實已經揸好咗㗎啦。咁咧頭先嗰度咁多咧，咁其實唔止咁少嘅，咁多好多。咁啊嗰度因為我買咧今次嗰啲就好大個，咁如果我諗一杯咁樣嘅份量咧，應該如我哋平時一個拳頭咁大個嘅石榴，我諗應該你預2個到至2個半到一杯啦。咁我哋平時可能喺Taste 啊或者做啲 supermarket 買，你見到唔知幾多蚊有3個，咁嗰度應該可以揸到一杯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唔太難用，係呢個位其實係幾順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要講下啲渣，咁啲渣咧好老實乾嘅，其實大家嗱可以望下我隻手，係咪？其實唔似我隻手係乾嘅，咁如果佢係濕嘅話，咁其實我可能捏上去嗱係會黐手㗎嘛，咁但係其實你見到都唔會。咁啲紙咧，你見到頭先我係一個咁大嘅一個烹咁大個，咁我都係得返咁少渣啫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總括嚟講，用180幾蚊，唔使200蚊買到呢一個咧，咁我覺得係可以嘅，即係可以做一個平平地嚟揸汁器。咁另外佢仲有另外咧係啦，頭先所講，咁佢仲有個雪糕頭，咁佢就聲稱話如果你將啲生果雪凍佢啊，咁你可以做雪巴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其實組裝方面好簡單嘅，大家有說明書咧，唔使睇片嘅。好，你哋咁聰明，唔需要我做啲咁智障嘅嘢，係咪先？好，攞埋落去。咁其實我都有留意到咧，就係佢嗰個有一啲譬如白色一點點咁樣喺入面啊，大家唔知見唔見到？可能會
反光唔係好見到。咁但係嗰啲白色嗰啲唔係核嚟嘅，係可能頭先我整嗰啲石樓嘅時候咧，係嗰啲一點點嗰啲衣啊，咁所以變咗就我可能就唔係整得太乾淨，咁啊大家唔好意思啊，獻醜。咁就好啦，今日段片就分享到呢度啊，仲有佢就聲稱咧就話如果你一啲布你轉咗嗰個雪糕頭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可以攞嚟整薯蓉嘅，一啲副食品嘅。咁譬如我哋想整嗰個叫做紅棗糕啊，紅棗可以攞呢一部嘢去磨成泥，咁你就唔使慢慢攞個嗰啲類似格西嘅嘢咧，咁啊一路攞個飯鏟喺度炆，唔需要噶啦。咁啊今日嘅介紹到呢度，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少少補充啊嚇，咁咧其實佢有度我覺得叫做暫時嚟講我發現嘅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呢度啲渣係你 feel 到佢係好係乾身嘅，但係咧佢就原來係會喺個頭嗰度啦。咁頭先咧我攞嚟由呢一個分拆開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因為呢一度佢其實基本上係絕實咗喺呢度嘅，咁係呢一度難少少解體嘅啫。咁同埋質料上面啦，呢一啲其實全部都好實淨。係啦，我初頭以為佢會係你大家都明啦，係咪訂團購嘅嘢？咁我都覺得會係淘嘟嘟嘅貨嚟㗎嘛。咁但係呢一嚿嘢咧，基本上咧，其實都係超級實淨，攞嚟打人應該都冇問題。咁啊，係呢一度有少少棘手，咁可能咧有陣時可能要大力少少，咁佢先至可以扭得到個蓋出嚟咯。冇乜補充啦，啊，仲有。呢一個，咁佢每次咧一坐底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要用好大力先至得嘅。嗱，佢會啪咗一聲。咁頭先我都好驚啊，以為佢係爛咗啦，咁但係原來唔係嘅，係你真係要用比較大力卡落去，喺呢一邊嚟啊，呢邊唔係。咁啊，要喺呢邊卡，你要聽到咔一聲，咁係啱嘅。但係我諗大家都會有呢部機的話，你會試咧，你會覺得。你以為自己整爛咗㗎啦 ，OK，咁佢係咁啦，係啦，佢會吸得好實嘅，你見到側邊冇晒水啊，好，係。